日再揾咗一個再正啲嘅水塘同大家去啊，就係九龍水塘啦。1個鐘頭到嘅路程，全長都只係3.36公里㗎咋。不過今次就有啲失望啦，實在有太多垃圾啦。去片之前記得嚟個全民 LSSC 啊 ，like 我哋呢條片 ，share 我哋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同埋 click 埋我哋個鐘仔噶啦。今日嘅出發點係九龍水塘，啱啱見到有架車喺度掉啲蕉出嚟，餵呢一堆馬騮。咁我拎唔到個電話出嚟影佢啦，咁但係佢已經走咗啦。咁而家剩翻落嚟嘅情況就係咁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嘅。咁就係呢度啲馬騮咧，就有好多蕉食啦。咁呢個問題講過好多次噶啦，其實唔應該做一個開場白嘅。咁只不過咁啱影到嘅啫，咁一陣間再講啦。講翻今日嘅出發點，其實係大埔道。咁揸車嘅朋友可以喺呢度揾個標位泊低啦。咁如果唔係就搭巴士去大埔道，應該好多朋友都識噶啦。正如頭先所講啦，可以搭巴士上嚟嘅，包括81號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巴士站之前呢，就轉左行入呢條衛徑啦。OK， 呢條衛徑啦，咁上一次行嘅時候都周地垃圾，咁而家都有，不過少咗啲啦，因為亦都估就唔係一定啲人掉嘅，而係啲馬騮摷到周圍都係。咁而呢一邊呢，咁當然可以望翻去出邊九龍水塘嘅靚景啦，咁呢邊嘅人流就比起城門水塘少好多啦。咁今日行一條相當之悠閒，因為出片嘅時候已經係8月30幾度，而今日呢雖然都30度左右啦，咁再加埋自己有少少受傷，所以今日好輕騎咁樣嚟悠閒水塘一個圈仔，咁想經少少衛徑，跟住兜個圈仔，咁就叫做吸收下新鮮空氣，接觸下大自然，然後跟住多少少嘅休息，希望自己快啲復原，又可以再行多啲不同嘅山啦。呢一段開頭呢係可以好悠閒，好悠閒。大家見到今日星期日嚟嘅，水塘邊交通方便，係暫時相對十分之少人。有幾個原因啦，第一就係個去晒九龍水塘、九龍富水塘之間嗰條馬路係比較方便啦。第二嘅就係呢度涉及上山啦，上衛徑少少啦，其實真係好少嘅啫。第三，唔行慣嘅人可能會擔心啲馬騮啦，咁其實頭先所講馬騮嘅情況就係 respect wildlife， 尊重野生動物，但係仲有好多人每次嚟親，上次拍金山條片嘅時候，都係即係話佢無知扮無知，定抑或真係為咗一時之快去引啲馬騮嚟影相，仲有好多人做緊，所以呢一邊點解有陣時唔係唔想嚟，而係每次嚟呢都要用好多唇舌去解釋啦，又或者去令到佢哋明白唔好做邊啲嘢啦。咁嚟行山其實就唔係嚟說教嘅，咁所以有啲時候又唔係一定覺得嚟呢度可以想做到自己做嘅嘢，反而要用咗好多時間去說服其他人。頭先問嗰邊行過嚟啦，咁而家見到個第一條分岔路轉左啦，咁其實跟翻衛奕信徑呢條路冇乜點大嘅難度，亦都係可以講係2星級嘅郊遊路線。頭先講過，愛嚟療傷啊，愛嚟攝一啲時間啊，上下晝啊，就算嚟到聽下呢啲大自然，而家好多蟬叫啊、雀仔叫啊，都係一個好好減壓嘅地方嚟嘅。呢橛嘅衛徑好處呢，就係頭先一上呢，就一路不斷上樓梯。咁點解上樓梯都係好處呢？就可以練氣。咁樣全部行晒水塘邊去城門水塘呢，就冇得練氣啦。咁所以嚟緊再想行多啲山嘅呢段初階路線，係可以練起一個好嘅機會。咁當然唔好嘥嚟大自然，就可以欣賞到呢一啲大自然嘅動物啦。呢類嘅牌之前講過 W 代表 Wilson Trail 啦、衛奕信徑啦、062就即時第62個500米嘅牌啦。咁有麥理浩徑就用 M 字頭啦。咁不同嘅徑係有不同嘅字頭嘅，咁可以上翻漁護處啊，又或者好多行山 App 嘅徑都有描述㗎啦。咁我哋可以繼續沿住呢條好清晰嘅路繼續上。前邊有一條路對上嗰次上過，因為上邊咧係都好玩嘅，經過啲林啦、崎嶇路啦、陰頂啦。如果想進階少少唔行衛徑嘅，可以上埋上邊，先至吸翻過左邊。咁而前面嗰啲咁嘅絲帶問題唔再講啦，因為講得太多啦。如果大家選擇繼續接受嘅，
繼續令到個郊野變成咁嘅話呢，我都只有盡力叫大家唔好再留嘅啫。咁而我哋轉翻左行呢條胃徑係相當之平坦，講咗今日係郊遊噶啦。睇翻前面呢啲叢林景咧，其實好適宜做 trail running 啊，越野跑啊。其實如果呢個圈係嚟做越野跑都唔錯，因為行咧可能講緊1個鐘頭個零鐘頭鬆啲。如果跑嘅話咧，真係可以跑翻2個圈，因為個距離相當之短。而頭先所講上面條路咧，類似嘅個方向都只不過冇咁闊冇咁大嘅啫，係捐下林啊，棘下腳啊，上落啊。咁個感覺都係有少少類似嘅，上面嗰條路係行起叢林咧，就諗起8、9年行尼泊爾嘅時候咧，咁第一次喺落完雨之後行，成地都係吸血蟲，因為啲叢林咧冇咁容易俾太陽照射到啦。咁於是咧一路行就一路要彈走，爬咗張小腿上面嘅吸血蟲啦。咁當然有啲彈唔走啦，甚至有啲入咗對 boot 入邊，吸到肥滿咗，去到 camp 仔除翻對 boot 先至見到。係有吸血蟲吸到脹晒嘅，咁於是就係咁樣過河嘅時候咧，又沖走晒一啲嗰個 porter 個街俾咗一啲嘢，即係我哋查完都冇用，因為好多時要間在當年嚇。咁過河沖走晒之後咧，就係一個唔為意，因為一路行3步就要彈一彈擰轉面，咁結果搞到自己好攰。咁嗰次就係一唔小心過完河之後跣低咗，就笪低咗之後咧，就隻手落地，於是個手指尾個手指教就向後屈咗90度，咁呢個就係甩咗教嗰次。咁嗰陣時即時嘅反應咧，就向前幫佢屈翻90度。咁嗰陣時呢個唔知係咪自然反應，其實係痛得相當之犀利。咁呢啲咁嘅小意外咧，咁最終翻到嚟香港咁啊，搞咗咩職業治療啊，搞咗一輪嘅手指尾腫咗，都好多年啊，成10年8年嗰個手指教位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難忘嘅，不能磨滅嘅。咁之後第2次再去尼泊爾，第3次再去尼泊爾，其實咧都遇過唔少吸血蟲噶啦。咁喺另外一啲片亦都講過咧，就係話去到越南啊，當年帶香港 TV 去呢個越南韓蟲洞，睇全世界最大嘅洞穴，穿越之前度過嗰個叢林咧，亦都係好多吸血蟲嘅。咁所以香港冇吸血蟲咧，已經係一個好彩，亦都係一個好安全嘅環境噶啦。咁可能朋友會問：喂，咁點算啊？如果去尼泊爾遇着吸血蟲，或者去到一啲地方有吸血蟲，咁其實係冇嘅，因為當年我見到我哋個街都係任佢咬嘅啫。咁喺越南咧就話有一啲好積得好密到咧，有吸血蟲都捐唔到過去嘅密，咁但係相對就焗腳啦。咁所以就係只可以就係話揀天氣啦，揀路線啦，因為吸血蟲係喺某一個高度先至會出現嘅。如果冇記錯係大概900米至到2000米之間嚇。咁如果大家朋友手頭上有資料，因為冇即刻 check 啦，可以留翻個留言話翻俾我知係咪呢一個高度啦。咁所以可以避咗嗰啲位啦，避咗雨季之後啦。咁同埋嘅就係話一路行嘅時候，大家同伴互相望到，尤其是跌咗落膊頭啊、跌咗落頸啊，咁就即刻幫佢整走。咁個家亦都講過可以用鹽嘅，即刻索乾佢 dehydrate 抽乾佢身上面嘅水分。咁其實就積縮。如果你夾硬搣咧，就會有一個傷口。咁個傷口當年試咗咧，都有幾個月，留翻一個小疤痕。咁後期就會冇咗噶啦。前面過嘅溪又令我諗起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當年喺 Nose 嘅 course 入邊學點樣過河啊。咁當然呢啲唔使學啦，呢啲一條溪仔嚟嘅啫。咁其實有好多技術。一班人點樣過河啦，孭住大背囊點樣過河啦，甚至石河。而家見到好多 YouTuber 走去拍片，虎敲石河又好，又喺西馬土石河又好，咁有好多呢一類。但係咧危險嘅，石河係相當之危險。咁我哋當年亦都係要學過點樣去過呢啲不穩定地帶，一啲叫 moraine 嘅，英文叫做一啲碎石、大石又好，細石又好，喺雪線啱喺雪線之間嘅地形。咁其實嗰度亦都會要學過先至點樣去做。咁當然而家冇意外係一個好彩啦。咁但係唔希望有任何意外發生啦。嗱，朋友可能覺得我少講郊野垃圾呢啲紙巾，越雪白咧就即係越新鮮，即係啱啱就近抌嘅。咁其實好多隱蔽嘅路口咧，你會發覺唔少嘅。咁呢個講過就係話最簡單嘅方法就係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啦。咁除咗自己垃圾自己帶走之外，呢個係好基本。我比喻過就係等於要帶身份證、要帶電話出街一樣，唔需要再講噶啦。咁另外可以做嘅就係話唔好帶垃圾去郊外。咁你話喂 Tissue 點算啊？
揾個袋袋翻走去咯。咁甚至喺外地同一個課程 nose 嘅，我見到啲女仔係戴一種叫做 P 巾嘅。咁但係香港當然唔係咁容易接受啦。咁呢啲係文化上面嘅差異啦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嘅就係話，你盡量係戴嘅時候真係諗清諗楚。你可能咁熱行山，你成段路可能需要一次，你就係帶走嗰次嘅廁紙。你唔好即係一段短嘅時間又要抌一堆，一段短嘅時間又要抌一堆。你經常要處理，你就唔想處理噶啦。盡量將個次數減到最低。咁盡量喺起點啊去咗廁所，終點啊去咗廁所，中間啊水一定要飲噶啦，冇得忍住噶啦。咁只不過就係話可以做得幾多得幾多，盡量保住呢個大自然。咁唔好再唔覺意跌咗啲垃圾落地下啦。前邊嘅分叉口右邊落嚟就係話上路落嚟嗰條路啦。咁我哋繼續直落就完噶啦。咁但係如果想大家行多啲嘅話啦，你可以轉右再上埋去麥徑啦，出走之嶺再行城門嘅。其實呢段路真係好短好短，療傷之路啊！又或者而家穩定一啲路，等再過多幾年，自己嘅能力冇晒嘅時候呢，就可能真係要經常行呢一類路啦。咁而家我諗係初行山嘅人士或者少行山嘅人士可以試下呢個感覺啦，上上落落有少少崎嶇。咁當然有好多人知噶啦呢啲路，咁但係知同埋會唔會嚟，會唔會做，或者會唔會哇前面有一大隊嘅好匪夷所思。大家睇下呢啲情況，越熱門嘅路越容易見到兩旁周圍全部，我估係一啲郊野嘅垃圾桶，俾啲馬騮抄到通地都係。咁所以點解郊野講咗20年都有啦，係唔應該放垃圾桶。OK， 俾大家睇睇個地圖，就係話我哋沿住衛奕信徑啦，一路行到出嚟閣下菜市啦，再上去就係麥徑啦。咁如果玩慣比賽嘅，大家好熟悉噶啦。咁如果唔係嘅，頭先分叉路轉右，我哋就轉咗左啦，嗰條衛徑繼續上返去往城門水塘嘅方向啦。呢段馬路就當然好多回憶啦，因為係行者必經嘅，咁亦都操練，亦都經過好多次嘅。咁而家星期日嚟講，天氣熱就相對算少人嘅。嗱，記住朋友唔夠喉嘅，呢度只不過係其中一塊積木嚟嘅啫，你可以行翻過去九龍富水塘啊、石梨貝水塘嗰邊，亦都可以倒翻轉頭先所講過，上麥徑過城門過針草帽，一路行翻屯門都得㗎，你中意點組合都得。咁呢個係遊閒1小時路線，媲美大美督呢個家樂徑嘅，比家樂徑又叫做多咗少少崎嶇同多咗少少上嘅啫。咁都係呢個頻道希望介紹到不同嘅路徑，甚至而家出片嘅時候係夏天，可以多啲人都繼續享用到香港美麗嘅大自然。雖然呢個景好多朋友都嚟過睇過，咁但係自己都十分之中意嚟過咁多次，都覺得香港真係只要用一個欣賞嘅角度，就有好多靚嘅地方㗎啦。其實一個咁靚嘅地方，配以呢一啲垃圾，真係大煞風景啊！除咗大煞風景之外，仲加咗一份心酸嘅情緒啊！如果大家都可以做到唔帶製造咁多垃圾嘅物品啊、食物啊咁樣樣，又或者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嘅話呢，就可以幫到個大自然噶啦。你睇下呢度幾靚，不如大家真係幫手保護下佢啦。
每次行呢度都可以好慢慢欣賞啦。咁當然人多嘅時候就個感覺唔同啦。可以平日嚟啦。咁呢度亦都相當熱門嘅郊遊路線。咁如果俾外國朋友睇嘅香港美麗嘅一面，呢度可能係其中一笪啦。我到嚟到前邊，如果你搭翻巴士就轉右出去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左邊有條小路可以行翻去頭先出發點嘅停車場嘅，係呢一度。忽咧可以係垃圾之路啦，一開波嘅全部都係垃圾喺大埔道跌晒落嚟嘅。咁過完嗰忽就會好啲噶啦，都係一啲山路啦，咁都相當之容易噶啦。咁好啦，做埋個總結啦。今日因為未俾大家睇，其實受傷就喺呢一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呢，就唔適宜去一啲林度再令個傷勢繼續惡化，同埋亦都唔想太劇烈，所以揀咗一條係十分之短，1小時行山路徑。咁有啲朋友慢啲嘅，可能個零鐘啦。亦都係講咗嘅有山路啦，同埋熱門路徑嘅。咁繼續見到好多我哋需要努力繼續推廣無痕山林嘅原因啦，包括咗垃圾，包括咗馬騮啊，包括咗計劃啊，多方面嘅。咁所以多謝大家朋友繼續分享呢條頻道，繼續令多啲朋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支持呢個無痕山林，可以等香港嘅郊野可以繼續保持呢個美麗嘅一面。多謝大家。爛到值1.5粒星嘅九龍水塘，1個鐘頭到就可以行完噶啦。不過天氣都仲係好熱啦，記得你要飲夠水啊！如果你要出發嘅話，記得要留意我哋個小錦囊啦。第一，雷暴警告，3號風球或以上就唔應該上山啦。第二，要留意天氣噶。第三，應該要根據你嘅能力而作出合適嘅路線選擇噶。第四，應該要有同伴隨行噶。第五，應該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噶。第六，好重要噶，一定要帶足夠嘅食水啊。第七，唔好留低垃圾同埋任何人為嘅標記，係包括絲帶噶。最後，希望大家上山之前可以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又或者仲想跟住我哋走上不同嘅山嘅話呢，你知點做啦？就係 click 下而家見到個 logo 掣啦。千祈唔好睇少你哋每一個嘅支持啊，因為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最好嘅動力啦。拜拜。